说过，听过你生日过，祝你生日快乐啦，年年越嚟越靓啦，祝早啲搵个好男朋友啦，赚多啲钱啦，咁啊有好嘢，记得亦一姊妹喎 ，Happy Birthday，Suki， 我系杨秀慧啊，我知道你生日就嚟到啦，嗱你之前曾经打电话俾我咧，嗌我出席你呢个生日嘅 party 啦，咁我都好想参加喎，咁咧。而家未知使唔使開工啦，嗰日咁希望可以嚟到啦。如果嚟唔到嘅話，我就喺 VR 度咧送呢一段生日嘅祝福俾你啊！首先有長壽歌俾你啊 ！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Suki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I love you. Hello Suki， 我啊今日睇咗你個私人圖啦，型啦，咁啊祝你生日快樂啦！有咩事打俾我 ？Happy birthday 啊，徐小姐！我呢位徐小姐系咁中意徐小姐咧，就生日快乐！咁祝你越嚟越靓啦，咁啊幸福快乐啦！咁我上次见你而家咧都好长时间，睇嚟你都买咗好多噶啦 ，anyways。好的 ，Suki， 这个虽然呢我们见面的次数不多哦，但是呢，身为这个都是这个圈内的一份子呢，在这边呢，我要跟你说一声，他几岁生日啊？28。哦，在这边呢，要祝你25岁生日快乐。其实25岁是人生的另外一个阶段，而且呢，我晓得你最近已经变瘦很多，也很多人在追求你了。不如这样好了，以下是我的电话，有空你打给我，咱们一起出来聊聊天、吃饭都不错的。不管如何，生日快乐啦 ！Suki， 你知唔知系边个咧？你嘅知系边个啦？但系佢哋叫我同 Suki 讲生日快乐，我扮唔知你系边个噃，知唔知你系边个都好啦。总之祝你咧生日快乐。越嚟越靚，學業進步，身體健康。啊，你讀完書嘅咯噃，好似嚇。咁啊，事業咧就會節節上升啦。靚女 Suki 你好啊，知道你生日，喺度祝你生日快樂，心想事成，揾多啲錢，大紅大紫啊 ！Happy birthday！ Hello Suki， 希望你身體健康，揾多啲，越嚟越靚。祝文係嘛？咁啊，9月22號咁啊，喺度祝你生日快樂啦！咁應該其實你要同我講先，因為我9月2號。咁啊，咁希望你心想事成啦，咁啊事業就越嚟越好啦，大紅大紫啦，咁啊揾多啲錢啦，咁最緊要係做咩都要開心，生日快樂 ！Happy birthday！ 生日快樂啊嚇！祝你越嚟越靚啦，揾多啲錢啦，最緊要係身體健康啦，開心心。Hello, lovely Suki， 你好啊！咁啊，希望你过一个非常之开心、非常之健康，亦都咁甜蜜嘅一个 birthday 啦。咁亦都希望你今年嘅愿望咧可以成真啦，同埋可以收到好多礼物啦 ，make a wish come true。Hello Suki 啊，祝你啊年年25岁啦，身体健康啦，就继续拍多啲饮食节目啦。不过食还食，记得要减肥喎吓。咁就事業順利啦 ，anyway happy birthday。喂，靚女 ，happy birthday！ 雖然咧我哋仲生日過你，不過咧就幫你累住啲錢先啦。咁我就喺度祝你咧越嚟越靚啦，越嚟越可愛啦 ，and sweet sweet 啦，仲有日日都咁開心，同埋樣樣嘢都順順利利。好啦，咁如果你生日有咩生活咧，記得請問我。我都就快生日啦，所以希望大家都越嚟越靓啦！小敏生日快乐啊！希望你咧嚟紧呢一年超级多嘢做，搵多啲钱，然之后咧越大越靓女啦！拜拜！嗱，咁 Suki Baby 讲 Happy Birthday 咧，梗系攞翻个眼镜嚟啦 ！Suki 啊，你咪话请我食饭咧，你知唔知 Kenny 咧佢仲有讲嘅意思到你生日啊？你就咁快搵我啊？明天。即係其實我哋都見到噶嘛，祝你生日快樂啦，日日都開心啦，即係無論你事業上或者生活上嘅選擇，都希望係啱嘅咯。
all the best. Love you, mwah. 喂，徐淑敏生日快乐啊！等我除咗生日歌俾你听啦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咁啊，梗系要俾翻个香吻你啦！好啦，记得约我食饭啦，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啦，祝你咧生日快乐啦！咁啊，最近睇到你个报道喎，咁样咧，如果系啊，都恭喜你啊！不过咧，最好唔好系住啦，事业系上啊，我知道你，咁就好啦。咁样祝你生日快乐，工作顺利，心想